全港獨家專訪，梁齊恩，我要做 model。今年23歲嘅梁齊恩，今年真係新聞多多。除咗因為佢係梁振英個兒女之外，佢本身嘅言行都非常嘅多。好似佢同杜汶澤嘅網上罵戰，又或者佢經常喺 Facebook po 佢嘅自拍照啦，都非常引人注目。而最近一段，而且係佢同 Model Agency 嘅電訪錄音就曝咗光，更加令佢成為網民心目中嘅話題女王啊！齊恩同我哋做獨家專訪嗰陣，就有咁樣嘅回應啦。因為本身係有 Model Agency 揾我先嘅，咁我就即係本身冇乜興趣嘅，咁我就禮貌上 reply 翻啦。咁我順便即係 send 埋俾其他好多間咁樣咯。咁個 email 係真係我 send 嘅，啲相都係真係我 send 嘅，但有兩幅相係好私人嘅相，就 hack 出嚟嘅。咁嗰間模特兒公司爆我啲資料出嚟，都 hack 咗我兩幅相出嚟，咁樣爆出去俾媒體，我會保留法律追求權利咯。齊恩仲話呢件事爆咗出嚟，都有令佢唔開心㗎。因為始終有2張係私人相片喎。究竟法律嘅齊恩，至於未來係做 model 定係做律師咧？佢就話唔得閒諗住噃。嚟緊呢6個月，即1月至到6月呢半年，我主要都係專心讀書，攞翻好多資料。因為而家 gap year 嘅，咁其實成個 course 都讀完嘅，只不過要考翻4 course。咁其實我未定留喺香港讀書，喺英國讀書可能專心啲咁樣，但係我只不過要5月6月翻去考4個試，可以成個法律課程到畢業。而家係呢年就係 focus on 讀書先咯，佢用到係focus on 讀書先咯，即係呢啲人唔急，我真係讀完畢業先嗰度慢慢諗咯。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喂 subscribe 咗未啊？耶！全港獨家專訪，梁齊恩自拍無罪，自拍又有自拍。梁振英個女梁齊恩，除咗中意間唔中喺 Facebook 發表下意見之外，仲會周不時公開佢嘅自拍照。齊恩同我哋做獨家專訪嗰時都認，話父母曾經叫過唔好再 po 相上網啦，但佢自己就有咁樣嘅諗法噃。所有女仔都中意扮靚咯，女仔天性。我所有女仔朋友都好中意自拍啊、影相啊、同朋友影相啊、po上網啊咁樣，即係好多係一樣咯，普通嗰啲同都一樣。咁點解父母有冇叫你唔好再？有㗎，係我任性咯，我係比較我數唔理咯。身為特首個女，一舉一動都成為全城焦點。不過齊恩就話唔覺得呢個身份係包袱噃。如果話係一個包袱或者係壓力，我覺得係咁樣講我會折墮咯。即係咁 privilege 咁多機會，跟住你仲話即係好辛苦啊，好大壓力啊，我覺得係一個包袱啊，咁樣即係。唔可以，即係咁你係唔可以我哋咁講，係咁冇權咁講，即係冇係咯。做 CY 女都唔會覺得有壓力，咁難怪齊恩就話，就算面對網民嘅抨擊，佢都一樣可以一笑置之啦。因為我覺得咁荒謬，係幾好笑。我都唔睇嘅，你都唔睇？我都唔睇，我純粹 post 嘅啫，我都唔睇。有啲間唔中睇到呢個，覺得幾好笑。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喂 subscribe 咗未啊？耶！全港獨家專訪，梁齊恩戒手的真相。自認硬頸嘅梁齊恩，其實亦有軟弱嘅時候。今年7月，佢失驚無神喺 Facebook 放咗張疑似戒手自殘嘅相，引起全城關注，仲嚇到特首夫婦即刻飛去英國探佢添。事隔半年，齊恩接受我哋嘅獨家訪問嘅時候，終於爆出當日戒手嘅真相。一直好似唔係真有嘅，咁嗰啲可能因為不嬲自己嘅性格就對自己要求好高，咁可能佢啲讀書就壓力好大，可能對自己要求太高，咁就發咁要好多思考，咁就思考
可能想學先，咁樣就做咗傻，就嗰陣時佢係穩定嘅。咁我父母都好關心啦，好錫我啦，咁就知我咁樣有事，即係喺一個喺外邊西佢哋，即係我都冇乜嘢，都係一時間情緒感動，跟住做咗啲事咁。事發之後，特首梁振英就向傳媒曝光咗佢兩夫婦同埋齊恩喺倫敦海德公寓嘅溫馨家庭劇，到底佢同阿媽嘅關係點？我性格交我頸啦，咁又反叛啦。咁我覺得我所有同年紀嘅女仔同媽咪嘅關係都係差唔多，即係我唔交。對於近日媽媽嘅衣着俾網民評頭品足，齊恩就讚網民有創意喎。即係例如好似即係最近有啲人又話教媽咪，我覺得幾好笑，嗰個幾好笑，食蝦我覺得幾好笑係，我而家叫龍蝦女。你叫你媽咪做龍蝦女啊？唔係啊，即係我叫你，就係即係搞到而家好多 nickname 不如。嚇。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喂 subscribe 咗未啊？耶！全港獨家專訪梁齊恩，爸爸叫我行返學。接受我哋獨家專訪嘅梁齊恩，開口埋口都話只係個普通女仔，但偏偏佢就有個唔普通嘅特首老豆喎。唔知佢同爸爸嘅關係又係咪咁普通呢？爸爸管教好嚴，爸爸管教嘅就係佢反而佢唔係太注重，即係譬如你成績方面啊，分數、考試啊咁樣嗰方面，但係佢好注重即係做人嘅方面啊，做人嘅態度啊，同埋即係道德啊。即係譬如我細個記得即係我哋三兄妹喺聖保羅小學讀書啦。咁我每朝早爹哋都會請我哋三個返學嘅。咁喺麥當勞度，咁嗰時喺麥當勞度啦。咁即係個個人都司機或者喺度車你正學校正頭嘅，但係我爹哋就特登喺麥當勞度前停低要我哋落車行嗰條路。即係雖然係一條唔係好平嘅路，但係都要我哋即係落雨都好，落雨咩都好，都要我哋行嗰條路。即係你自己孭書，即係自己孭住書包。係啦，因為我爹哋細個都行半個鐘到返學，行半個鐘到返屋企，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唔應該即係咁嬌生慣養咁樣。咦，聽落梁特首果然教女有方喎。而講起童年，齊恩仲即刻變咗開籠咗添。我哋成日都一家五口會去旅行啊！咁我哋細個都三個一齊玩啊，即係半打交咁玩嘅啫，但係都係用 computer 玩啦。你咧即係譬如好細個嗰陣時住喺赤柱啦，咁我哋會有陣時會去海灘啊，即係執下蛇仔啊，同埋嗰隻赤柱屋企有個後花園，咁有個山坡仔，咁我哋會有陣時行下山坡咁樣。你中山走㗎喎，你都係，跟住嗰陣時又養兩隻白兔仔咁樣，同埋即係我記得嗰陣時Anyway 做特首之前，每個禮拜日我哋都會去飲茶同屋企人，跟住譬如飲完茶之後，如果爹哋要翻公司做啲嘢，咁我哋三個人都會跟埋佢，跟住星期日就冇晒人㗎啦，冇晒人同自己就黑成 office 咁樣，跟住我哋抽咗煙嚟玩啦，當成日公仔圍攻咁樣喺度玩嚟玩去，同埋即係有嗰啲西派路線嘅，即係又好似車胎咁樣流嗰啲咧，跟住我哋覺得好好玩嗰陣，跟住有我有隻夾喺入邊咁樣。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喂 subscribe 咗未啊？耶！全港獨家專訪梁齊恩，用納稅人錢買鞋，荒謬。梁齊恩經常喺網上發表言論，有時甚至會勒着火頭。曾經就有一次話多謝納稅人俾錢佢買靚衫靚鞋，但係佢接受我哋獨家專訪嘅時就話，原來大家都會錯意喎。我覺得勁好笑，即係你完全冇幽默感，我完全係嗰句嘢唔知，我完全係
係卡食自嘲控制緊嘅咯，最荒謬最好笑嗰樣嘢。咁你有咩嘢正常人會真係咁講嘅？因為之前我寫嗰段嘢之前咧，即係我所有 post 所有嘢都啲人即係譬如食飯我影相，即係我個人都會話，哇！嗱，佢用啲錢買呢餐飯，嗱，佢用啲錢買呢對鞋，嗱，佢用啲錢佢，跟住嗰個 post 係純粹係自嘲嘅，即係諷刺係話，係啊，呢個都係你哋納稅人幫我買㗎，哈哈哈咁樣。咪以為齊欣經常喺 Facebook 發放嘅靚衫靚鞋嘅相，就以為佢份人好揮霍。原來佢去咗英國讀書咁多年，每個學期嘅零用錢都係夠買生活所需嘅。即係佢個呢都6年，佢喺英國即係50磅一個 term 3個月，咁其實你50磅一個 term 其實真係買唔到任何物質上嘅，因為你50磅跟住買譬如日常生活嘅，譬如牙膏啊、洗頭水啊咁樣嗰啲嘢，所以係根本買唔到任何物質上嘅，因為我爹哋媽咪都唔俾你即係做學生，你唔需要啲係物質上嘅，你點解要咁多鞋，咁多衫做咩事咧咁樣嘅？同埋到而家都係啊，即係你未賺錢仲係學生，點解要使咁多錢使咁多錢咧？所以呢樣嘢就係我同我好多朋友都唔同一樣嘅。齊欣自認喺溫室長大，但佢亦好清楚香港嘅普羅百姓嘅生活。我爹哋由細到大都好想教我哋，即係呢個溫室外邊，即係呢個真正嘅世界係點啊！即係真係香港嘅普遍市民到底係點啊！即係成日會同我哋講，呢啲香港呢啲咧係點啊？啲公共房屋嗰啲啊，政府公屋嗰啲啊，咁樣就我好多長期朋友即係同我都係個溫室長大嘅人就冇可能唔知，即係譬如我個朋友Oxford Law 畢業嘅，即係習近平係邊個都唔知嘅。係我由細到大真係，因為都係始終係嗰班人，即係我聖保羅一直長大咁，同嗰陣時都係去到大學個圈子擴闊咗啲先發覺其實哇原來即係有好多唔同人工，即係唔係個個有司機工人，即係唔係個個可以入科，淨係一定去旅行滑雪，個個都暑假可以去旅行，個個都可以。即係而家更加了解咗多啲，即係每一個階層嘅。真係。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喂 subscribe 咗未？耶！